我哋係希望利用紅黃碼咧，去盡量去方便由外國經機場而入境嘅人士，無論佢係旅客或者係香港居民。所以紅碼咧係針對所有，當然入境或者非入境人，如果佢確診咗，紅碼咧就好清晰話俾佢聽咧，佢嘅活動咧係受限制，佢唔可以亂去地方，亦都好明確咁知道自己嘅責任。黃碼咧而家嘅運用咧，最主要希望經機場嚟嘅人士，令到佢需要喺酒店隔離嘅時間，有效地按住我哋嘅數據咧，真真正可以減短，呢一個係我哋嘅目標。正式係可以縮短幾多咧？當然係盧教授咧係睇緊數據，我哋一有決定咧就俾大家知嘅。